Hello，大家好，呢度係條嘴兩仔嘅頻道啊，歡迎大家。我哋而家咧就諗住進入禾木村啦，但係就要實名登記啦，先可以進入嗰條山路入到禾木村入邊嘅。咁就要大家準備好證件啦。入到去嘅時候，其實有啲補給品可以買。如果大家真係冇手套、冇外套、冇頭巾，乜都冇嘅話，或者冇防滑釘，就喺度購買啦。咁我哋而家咧就係行緊去個山路啦。咁其實你會見到咧，呢個位比較塞車嘅，因為我哋去到嘅時候已經晏晝可能3-4點嘅時間啦。咁我建議如果真係攜帶司機或者自駕遊嘅話，盡量早啲出發，因為雪地嘅地方咧，大家都知道比較容易發生交通意外。雖然天氣差咗少少，但係都 OK 嘅。嗰啲木屋咧係好震撼嘅，好似童話世界咁，啲樹又大棵喎。我哋而家去到第一站嘅話咧，就係一個package 入邊包咗嘅免費影相環節啦。咁我哋而家咧就行入去木屋度啦，我哋就可能會揀衫啊，我哋揀啲飾物，但係咧因為始終係免費嘅，選擇真係好少嘅，同埋你都見到好多人用過啦，不如着翻自己啲衫褲仲好啦，係咪先？咁入邊咧有好多好靚嘅衫嘅，咁嗰啲就唔好諗啦，因為嗰啲要付費嘅，大概可能幾百蚊至幾千蚊不等。因為天氣關係啊，嗰日好凍啊，同埋嗰個天氣都唔係咁靚啊，嗰個天空，我哋就冇影到相啦，即係冇加錢影相，我哋就用免費影相就算。1號，望過嚟，3號喺度，4號咧，你電話咧？4號黐線嘅4號黐線嘅呢個手影。咁一路行咧，咪會見到好多馬屎嘅，咁唔好驚。嗰啲馬咧，其實一路行一路屙嘅。咁如果朝頭早時段嘅話咧，嗰啲村民就會帶領啲馬啦去行過條橋，去已經預約咗嘅顧客木屋門前去提供上山服務。咁大概一位嘅話啦，我自己知啊，上山就130蚊。如果想知得清楚啲咧，條橋隔離咧就係當地人嚟嘅，咁你就去問一問佢哋，你租馬究竟幾多錢㗎？好似呢個服務咧已經有300戶嘅村民參加㗎。其實最高嘅山都好值得睇喎，講真嗰句，係因為佢係最高嘅山。第二咧，佢呢個滑雪場咧係咩國家級嘅滑雪場，係啊，2揀1咯。咁你希望後日大雪封山咯，一齊咯，係咪？咁你而家咪就係唔揀滑雪咯？咁你唔係啊？你後日滑雪封山，你就留喺呢度啊！要啊，你留喺度就可以去睇嗰個風噶啦。咁而家。我哋成班都係傻嘅，有大路唔行，走去行小路，仲要冇路可行，啲雪滿晒，去到膝頭哥個位，仲要大家輪住撲落去啲雪度，唔緊要，啲雪仲要入晒去對鞋度，都唔緊要，凍鬼逼逼，我哋終於行到出嚟啦！重點後邊有啲唔識嘅人跟住我哋行到出嚟超唔好意思。嗱，佢哋好啊，試下桂花嗰個。我想吃桂花的。你想吃桂花的啊？對。買一杯一齊飲啊！你哋要咩味噶？來，老新娘烤奶免費品嘗啦，來試一下啦。15一杯。這個好喝嘞。咁啊，篝火晚會個氣氛超 high 咯，勁 high 扒。但係咧，我完全唔知食啲咩好啊！周圍都係嘢食，我超迷茫咯。佢最多嘅攤檔係烤紅薯啊，然後烤奶啊、冰糖葫蘆啊、串燒嗰啲比較多。大家見唔見到狐狸啊？狐狸啊，真係好得意啊！我要走去同佢影相先。俾錢都唔記得俾錢。黑色衫我嚟收錢啊，20蚊啊！佢得意係好得意嘅，又肥又可愛又軟腍腍嘅，但係佢身上面嗰陣味咧唔得啊，好難頂啊！我直情要翻到香港攞件衫翻去乾洗先搞掂。依家出名咪話，我哋而家去拉菲火鍋店。入到去煙霧瀰漫，我哋而家準備揾位食嘢，食羊肉。哇，香味四溢啊！哇，啲羊肉，哇，入口即溶，肥而不漏，哇，真心值得嘗試。大家係咪見到兩個小導遊帶住我哋行呢？原因我哋喺個入口位度呢，本身牛市嗰條路入去就係嗰個入口位，我哋揾唔到上山嘅路，咁就兩個小導遊帶我哋入去。小狗狗，等等我，謝謝，摸摸，走吧。
簡單嘅指令，佢哋基本上係聽得明嘅。咁同埋佢哋好乖啊，佢哋會一段時間就回頭望一望你喺咪度，就會過嚟揾你。如果你啲隊友咧行得好後咧，會分一隻咧去後邊，然後去等啲隊友，咁佢哋就會確保你哋真係好安全行到上山嘅。我覺得呢個完全係一個最特別嘅旅程嚟㗎，好 sweet 啊！條腸俾你好唔好？阿姨有香腸賣嗎？我哋最後就買咗啲肉包俾佢食，咁佢就食晒入邊嗰啲肉，基本上包皮佢哋冇乜興趣。你的朋友啦？佢食肉㗎。你第一隻大。沒啦。哎呦，謝謝你哦，寶貝，好累啊！哇！1、2、3，好嚟啦！點解會咁嘅？點解會咁嘅？同大家普及下少少資料先，我哋而家呢位於喺吉林普林滑雪場，處於新疆阿勒泰和木地區，海拔1900至3001米，最大垂直落差係1466米，雪期逾180天，擁有72公里嘅雪道及高速脫掛式嘅纜車系統，獲國家雪聯認證，具有粉雪野滑、地形公園及競技賽道，滿足專業訓練與極限探險嘅需求。你唔使理佢啦，避過佢就得。落啊！我追你哋啊！仆咗喺度。點快咁多嘅？係啊！哇！一行仆街，未算快啊，呢邊仲快啊！後邊超快啊！係啊，我哋嗰邊超快。OK 係嘛？啊！爽唔爽啊？過癮啊！如果大家滑完雪好肚餓，又唔想去到咁遠嘅話，隔離有個商場，行大概10分鐘，揸車5分鐘就會到達嘅美食廣場。也是160。3個人也是160。也是一個人。兩個人。一個人160。必做嘅事，等係堆雪人同埋打雪戰啦！凌晨我哋就出發去騎馬上山頂睇日出。大家知唔知最刺激係啲咩？啲風雪係咁吹埋嚟個面度、個身度，個地有凹凸不平，隻馬又跑得快。如果追求刺激嘅朋友仔就要過嚟啦！哇！成個頭好似吹到癲雞咁，太凍啦！我哋入咗去呢，去買啲牛奶飲，勁好飲喎！上面有奶皮啊！跟住我哋而家去到就係琴晚我哋去睇夜景嘅位置啦。咁你見到而家好多人就係個個都等住睇日出，然後打卡影靚相。好線，好線，好線。睇下見唔見到上面個月亮啊？仲好遠㗎。好線，好線，不要轉這個。辣椒啊？這是乾辣椒。乾辣椒。為什麼是這個樣子？我們曬乾的。很辣的嗎？我們就是螺絲椒曬乾的。對，我們曬乾以後，冬天就炒着吃。嚟個 room tour 下先，呢度就係我哋間房啦。有個梳化，有個茶幾，之後有個大電視，有張無敵超級大床度嘅。廁所靚好多，仲有個沖涼房，正。喂，叫佢哋今晚過嚟咁樣啊！我哋出發食普洱煎嘅火魚。我識路啊，大家跟住我行啦。我嚟過呢度10萬次㗎啦，已經。你食雞啊？係喎，真係未食雞喎。哦，但佢冇開啊，得來咩？係有啊。多人睇先睇呢個鐘。繼續俾睇下。好。喂，好似有嘢食嗎？得問。
好嘅，親啊！係咩？好多店但唔開門咯。極寒天氣喎，政府都發出宣傳喎。極端天氣下，快回家休息喎。都要做生意㗎。唔多餐廳開我咯。諗一樣嘢喎，咩啊？叫你落衫。係啊，個鐘落1度。今晚陣間8、9點嗰陣就負30。即係我哋翻去嘅時候應該變咗冰條噶啦。有2間㗎，一魚三食總店。一半爆炒，一半清蒸鱼骨炖汤，30。你们多少？嚟到布爾津，等係要感受下佢哋當地嘅冷水魚，名為狗魚。我哋揀咗一半紅燒，一半清蒸，肉質鮮甜，仲要冇骨。網上揾到啲資料同大家普及翻先。古倫古湖嘅話，原來佢係北疆最大嘅內陸湖，中國10大湖泊之一，海拔係468米。該湖泊分為大海子同小海子2個部分。大海子嘅面積係736平方公里，屬於鹹水湖；小海子嘅面積係160平方公里，是淡水湖。古倫古湖其豐富嘅魚龍資源而聞名嘅，主要經濟嘅魚類包括咗貝加爾亞羅魚、河鱸、斜齒偏、東方歐偏等多個品種，每年平均產量大概3000噸，最多嗰一年甚至去到4500噸，佔據了新疆魚類總量嘅1/3以上。零下30度，-30，好冷哦，好冷哦，好冷哦。哇！完全頂唔順啊！出邊超凍啊！即刻跑上嚟架車度取暖。哇！你睇下我塊面，成塊面紅晒，唔係胭脂嘅紅，係俾風吹凍、吹傷咗嘅紅。一力湖服務區，哎呀，個屁屁痛到啊！其實連個服務區都特別靚啊，係。咦？佢有電充電喎。電車可以充電，然後現在可以去準備可以去烏魯木齊了。對的，我們準備可以去咯。對啊，今日去撒個尿。大家新疆行程就喺呢度結束啦，拜拜。